近排好多人討論圍標嘅事件啦，亦都呼籲各位業主一定要開會啦。咁我同啲 friend 講，喂，你真係一定要開會，如果唔係俾人圍標噶啦。佢話我唔會開呢啲會嘅，點解呢？因為佢開過之後呢，全部人拍台鬧交，去到嗰度佢冇聲出，因為佢唔會鬧交，佢真係想平心靜氣討論。但係原來佢發現冇人會想平心靜氣討論，個個一味淨係識得喺度鬧交嘅啫，令到真係想坐低傾嘅人呢，唉，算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，你哋傾，我唔搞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好可惜，因為有好多嘅選擇權或者有建設性嘅行為呢，其實係停咗喺一啲淨係識得情緒抒發、冇建設性嘅人身上，而佢哋咧達到佢哋嘅目的啦，但係對整體嚟講咧係一個唔好嘅決定嚟嘅。咁所以除咗我哋要學識點樣去睇語言包裝咗嘅嘢之外咧，我覺得我哋仲要學識點樣去同唔同嘅人溝通，甚至同自己溝通啦，呢個好緊要。同唔同嘅人溝通，例如乜嘢咧？譬如同伴侶溝通，你唔中意佢做某個行為，你一嘢就鬧佢，你咪就係嗰啲中意撩交嗌嘅人咯。你有冇了解過點樣可以咁做先？如果你同佢理性溝通，而你又識得去化解佢嘅結，可能唔會再出現呢件事。但係由於你唔識，亦都唔夠膽當面同佢溝通啦，所以你又驚 hurt 親佢啊，呢啲咩hardcore 話題你唔想講，最後引到某一個點，你哋咪嗌交，跟住你又斷定佢係渣男。其實可能你冇俾個機會去解釋。同自己或者同父母啦，可能有一啲位咧，你好想同你媽咪講，但係你唔夠膽講，怕醜又好，唔知點表達都好啦，令到可能有一啲位你真係好後悔，可能佢真係離開咗你啦。你由頭到尾都冇同過佢講呢番說話，可能呢個就係你永遠嘅心結。同自己傾偈，你究竟有冇？譬如你做錯一件事啦，你有冇好狠狠地批評你自己呢？其實咁樣唔單止會令到你越嚟越冇信心啦，而你講嘅嘢係會成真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如果話自己蠢啊，或者唔掂啊，你又真係唔掂嘅啦。所以我覺得除咗你學識呢個語言藝術點樣包裝呢個世界之外咧，最緊要係你點樣去同自己溝通，同人哋溝通。如果想知更多，就留言話俾我知啦，我再分享多啲。